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一齊開箱呢盒玩具呢，就係呢個青島文化新世紀合金呢個新 Geta One 嘅玩具啦。咁我依盒嘢呢，就比較好平嘅價錢買翻嚟嘅，咁啊全新未開嘅。咁個盒嘅狀況呢，就好似而家啲飛盒玩具攞出嚟咁樣，真係呢個好難得嘅。咁呢件玩具呢，咁就係呢個2004年就發售嘅，咁距離而家都成21年啦。咁我真係完全未開過嘅，全新嘅，啲膠紙都係。咁所以裏邊係點樣呢？真係要開過先知。咁呢個系列呢，咁我都玩過嘅新世紀合金，咁我玩過真3-1啦，同呢個帝王萬能俠。咁佢有個賣點嘅呢，就係比而家嘅玩具呢，嗰個合金比率呢就好高嘅，亦都好重手嘅。咁好似呢隻咁呢，我就寫埋俾你睇啦，有80% 係合金嚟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咁啊即刻開嚟俾大家睇下係咩樣啦啊！究竟係驚定係喜呢？21年前嘅嘢啊！發泡膠啦，而家啲玩具唔用發泡膠啦。呢度有個說明書，開嚟睇下啦。哇！呢個真係有歷史嘅味道啊，有個回遊函，好似啲遊戲 game 嗰啲咁啊。而家冇呢啲嘢啦，又係先好簡單嘅說明書啦，少少教你點樣砌嘅啫。咁我呢個normal版嚟嘅，呢度仲有幅圖呢，就限量版塗裝。好，咁我開嚟睇下啦。哇！啲膠紙咁多嘅。好，開係點嘅呢？打洞嚟睇下啦。咁就2把斧頭啦，人啦。先，呢度就呢度底都仲有嘅。咁先開嚟睇下啦。好，開嚟睇下。經過21年嘅產品係點呢？起碼喺白色件冇變黃先啦。咁呢個新3-1萬能俠呢，就喺3-1萬能俠裏邊呢，就比較少出場嘅嘢嚟。咁我自己都冇睇過。攝實咗嘅。保護得咁好啊！呢度有一褪落嚟，係咁樣喎。
有其他手型啦。咁盒面嗰度寫咧就有呢個真31萬能俠都握手啊，所以佢兩個鐵甲萬能俠1、2號咁握手嗰個 pass 啊。好，呢度係其中一版啦，底嗰個都要拆嘅，咁應該係嗰啲翼嗰啲嚟嘅。呢啲膠紙咧就唔同 Bandai 嗰啲咁，唔平時嗰啲普通嗰啲膠紙，魚黐咁多。好啦，哇！呢度個戰況咧，啲紙咧可能擺得耐啦，顏色都唔同咗。呢度有粒嘢，就係依粒嘢咧。就應該係插翻喺呢度嘅。收得咁密啊！好啦，呢啲就係翼啦。有好多對翼喎，睇下說明書先。佢有唔同嘅翼可以砌落去啦。咁試下其中2隻咯。咁其實咧，呢一隻嘢咧，火動就一般嘅啫，比起而家嗰啲。即係我都係見個價錢真係好吸引，又全新，咁我先買翻嚟玩下咯。哇！呢個位都好難攝過去喎。試下用第2條先，睇下會唔會易整啲。哇！呢個位都好難攝落去喎。可動，咁又攞開咗佢先。試下個可動啦。咁可動就同而家嗰啲梗係爭得遠㗎啦。20年前嘅產物，睇下最多屈都係屈到呢個位置嘅啫。
咁啊拉長咗隻手，感覺好似好怪咁嘛。咁啊試下揸住個斧頭啦。鍾意合金嘅朋友呢，個重量就一定係滿意嘅。咁啊，因為呢啲始終都係舊嘅合金玩具啦，咁啊可動啊真係爭緊啲嘢。好，咁鬆遠啲俾大家睇下大約嘅效果點樣啦。好，就係咁多㗎啦。咁今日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下次如果有新玩具開箱呢，再開俾大家睇下。好，今日係咁先，拜拜。